哥仔，行唔上嘛？根據實時路況同最優路徑演算法，呢個行為模式存在效率的偏差，請即時調整路線。其實你正話咧上車嘅時候，我已經懷疑㗎啦。喂，你係咪傳說中嗰個虛擬情人啊？哇！我今日咁好彩車到個機械人啊！技術上嚟講，我唔係機械人，我係有血有肉嘅。唉，點都好啦嚇。係，你講嗰啲數據好巴閉啊！我知 AI 揸車係勁嘅，又快又準，又冇脾氣，冇手汗，又唔會瞌眼瞓，係勁嘅。唔知啊，可能過多幾年之後咧，我哋呢啲司機連車都冇得揸噶啦，全部變晒咩自動導航啊、無人駕駛咁樣。但係我總係覺得咧，當你塞車嘅時候啊，尤其是一定要靠我哋啲人腦嘅應變力嘅。始終我哋啲老司機揸咁多年車，有經驗噶嘛，會知道最後咧揀邊條路係最好嘅。唔係，我又想問下你啦，喂，你識唔識噶？當你塞到阿媽都唔認得嘅時候啊，攞唐太揀條有海景嘅路，哪怕可能係要兜多2個街口嘅，係要貴多幾廿蚊嘅，但係咧就係為咗要博坐喺後邊嘅老婆仔女一笑。講一句，哇，好靚啊！呢啲戇居效能，你哋啲演算法計唔計算到呢個情緒價值出嚟啊？戇居效能、情緒價值。喂，小朋友冇事啊嘛？喂，睇車啊！你唔好亂咁衝出嚟啊，好危險㗎！冇事啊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小心啊！唔好意思啊！小朋友衝出馬路嘅隨機性，道路上盲點嘅遮擋，司機基於咁多年街頭駕駛嘅經驗，喺恐懼極限之下，激發佢嘅肌肉記憶同直覺判斷，無數個微小不可控嘅意外加埋一齊，構成咗呢一個令精密演算法都冇辦法可以瞬間判斷到嘅人性洞察。車費連同附加費總共183個半，可以啦。喂，等先，300蚊，你入錯咗數喎。喂，俾 tips 都唔使俾咁多喎。差額嘅部分係你剛才避免咗悲劇所創造嘅。人類嘅經驗、直覺同即時決斷力係冇辦法可以取替。意外之中嘅判斷同行動，源於生命本身同經驗嘅歷練，演算法係冇辦法覆蓋。冇錯，我哋喺知識方面永遠冇辦法贏得過科技同 AI， 所以喺未來嘅日子裏面，我哋最主要要學習嘅就係判斷力，懂得判斷對與錯、是與非。人類嘅直覺因應時勢，憑感覺捉住關鍵，呢個就係我哋人類獨有嘅智慧。